士大夫啊，出咗家做和尚，佢重建嗰時挖個地基嗰時咧，哇！呢啲漢代嘅圖片嚟嘅喎。給你講個小故事。海狀寺的前世今生。海棠寺咧，其實咧佢最早咧喺南漢嗰時，佢就叫做千秋寺嘅，但係咧後來咧就淹沒咗。即係歷史原因係太長啦。南漢個皇帝啊，喺呢度咧就祭拜啊，即係喺農田啊嗰度附近咧就有一個祭台嘅。咁啊，所以千秋寺後來淹沒咗之後咧，一路到明末清初啦。呢度咧就係一個商人姓郭嘅商人嘅住宅嚟嘅。姓郭嘅商人咧就捐咗一啲地方咧，就俾佢做一個佛堂就咁樣開始恢復翻佢。做咗佛堂之後咧，就一路到清代啦。咁常可喜咁佢攻入廣州嘅時候咧，曾經殺咗好多人。咁佢咧心裏邊都好內疚嘅當時咧廣州呢度咧有個和尚好出名，就叫做天然和尚天然和尚喺海雲寺嗰度係佢嘅道場。咁佢就拜咗呢個天然和尚，皈依咗天然和尚嘅。當時佢咧就燒咗一批啲瓦，就準備咧見佢嘅王府但就有人去告佢傳說係咁告佢話佢想喺個獨立做王佢就好驚就將呢啲就捐咗俾廟。佢話唔係，我想起廟啫，就將一部分咧捐咗俾大佛寺，一部分咧就捐咗俾海棠寺，一部分咧就捐咗俾海雲寺咁噶嘛。仲有個無著庵佢啲徒弟都係金字輩嘅。觀音山嗰個觀音廟都係佢啲金字輩啲徒弟去建嘅。我哋去到廬山嗰邊都見到佢啲好多史跡嘅，因為佢當時就係明代啲官員做咗和尚之後咧，就好多啲士大夫跟住佢又係徒禪，就出咗家做和尚。當時咧海雲寺同埋海棠寺都好多詩人嘅喎，即係佢呢個海雲嘅詩派、海棠嘅詩派嗰陣時咧有個海雲禪措集清初當時咧嶺南三大家，即係屈大均即係梁佩蘭同埋陳公允呢啲好多都出過家嘅，做過和尚咁，所以喺詩呢度影響力係好大嘅。所以海棠寺曾經咧收集咗好多佢嘅文人嘅嗰啲詩集、書法、繪畫。主要嘅建築基本上就係康熙年代恢復翻嘅。佢後來咧維修嘅時候，我就同佢哋講你哋千祈唔好損壞嗰啲瓦，因為咧喺我睇過咁多瓦隻裏邊咧，保留得最完好嘅，佢上面咧全部係龍同鳳嘅，所以人哋先告佢話佢想稱王嶺南呢啲瓦隻即係石灣燒呢啲瓦隻好少，最早而家見到咧都係道光呢啲咁嘅年代嘅啫。到康熙年代嘅瓦隻咧，可以講係極少嘅。海棠寺呢條係完整嘅瓦隻以前仲有啲走獸嘅，佢後來即係刮颱風就有啲打落嚟佢維修嘅時候咧，按照呢啲燒翻一啲裝翻上去，拆落嚟呢啲咧就捐咗俾我哋廣州博物館嘅。一段小故事，一個大時代。